雷神號1號巴士台9點新聞，我係你哋嘅新聞主持 Blue。九運巴士為咗增加佢哋嘅聲望同埋名氣，所以整咗一架4層巴士出嚟，然之後希望吸引多啲乘客去搭，同埋同時亦都增加公司嘅收益。一齊去睇下有咩情況。咁我哋而家嚟到現場睇下隔離個4層巴士有冇人搭先。係乜人都冇嘅，但係佢而家要開出嚟，咁我哋就錄影佢開車啦。我點解好似有啲唔妥咁嘅？喂 Steve， 你唔好死啊！你死咗嘅話，咁我呢個系列就冇得再拍落去噶啦，同埋我哋新聞都唔夠人噶。轉睇下另外一則新聞，舊巴將會喺明天結束喺佢近30年以嚟嘅服務。大批市民覺得不捨，所以舊巴特意將佢一架富豪 B8L 整返做復古巴士。我哋一齊嚟睇下架復古巴士係咩樣嘅。咁呢架就係舊巴將佢哋旗下一架嘅富豪 B8L 油咗上呢個復古塗裝啦。咁就以紀念佢哋初時頭嘅服務嘅樣，咁就俾大家欣賞一下。咁就係咁樣嘅啦。今日嘅新聞報導完畢，提提大家，聽日7月5號呢一個新聞將會暫停1日。咁我哋後日再見啦，拜拜。